我哋可以將個角色嘅音效改變，或者將個舞台嘅音效改變。例如，我哋撳一撳隻貓啦，我哋揀音效，你會見到佢預設嘅係喵嘅聲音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度選個音效，然後有唔同嘅聲音，我哋可以試下播咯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喵咧，你可以 delete 咗佢，刪除，剩翻呢個音效，又或者係自己錄音，或者俾個驚喜佢，或者上傳一個音效入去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個背景咧，當你轉換背景嘅時候，轉換舞台背景嘅時候，都會可以發出唔同嘅聲音，可以加其他嘅聲音㗎喎。咁就可以啦。